Hello，又係我心靈女王啦。咁呢集可能會長少少嘅。咁上次講咗就係覺知對我哋嘅重要啦，修行啦，成為一個完美無缺嘅戰士嘅必須嘅一個基本功啦。咁覺知點解要咁重要呢？咁呢個觀察啊，呢個觀照啊、洞見啊，嗰個觀察能力咁強係點解嘅咧？因為當我哋要去做一件事嘅時候，要達成一件事嘅時候，無論係我哋嘅事業啦、我哋嘅夢想啦，甚至乎一段感情關係啦，或者自己身體健康都好啦，我哋其實需要高度嘅專注啦，同埋呢一個洞察力咧，我哋先會發現到個問題嘅關鍵所在嘅。咁呢個其實背後需要好多力量啦、能量啦，同埋一個操控自如嘅集中力嘅一個自控能力嘅。咁所以咧，其實覺知咧就係一個最起步嘅一個練習嚟嘅。咁亦都等於當我哋要完成一件事，就好似拍一套大型嘅電影嚇，即係投資好多嘅。咁我哋會發現佢真係各方面都做得係非常之好啦，因為佢哋好精準啦，無論係動作高危又好啦，或者係一個美感上又好啦，光線又好啦，佢哋都會計到係好精準啊，觀察得好清楚，就唔會有任何嘅走漏眼啊，或者係疏忽嘅地方嘅。其實一樣咁嘅意思嘅啫，觀照一個高程度嘅觀照。咁至於一啲即係求其嘅好粗糙嘅一啲製作，我哋睇到好多漏洞啦、錯處啦、收音唔好啊、燈光唔靚啊，或者係嗰個行為根本上甚至乎古仔都係唔合常理嘅。咁呢啲就係一個好明顯就冇高度嘅覺知同埋觀照啦。咁其實我哋要去令到自己人生命運可以係夢想成真，其實自編自導自演啦，等於係咪啊？命運掌控喺自己手。咁其實同拍套戲係一樣，係咪啊？咁所以我哋係需要有極度高嘅一個嘅專注度同埋個覺察能力，我哋先可以真係達到就係我哋想要達成目標或者夢想成真嗰個情景同埋個結局嘅嗰個發展嘅，係咪啊？咁所以好似佛陀亦都有講過一句説話㗎，叫做冇漏，即係嗰啲好似譬如一個筲箕咪會可以有啲窿啲水啊，會隔咗啲渣嘅，係咪？咁佛陀所講我哋修行咧要去到冇漏嘅嚇，冇漏嘅意思即係你明啦，即係我滴水不過啦，即係佢唔會過咗一粒塵埃啊，或者一滴水。諗下嗰個高度嘅覺知同埋覺察嘅力量係要求到幾咁高咧嚇？咁但係呢個係需要嘅，所以就要呢一集都要再咁樣去講一講解先，等大家明白啦嗰個覺察力啊，嗰個覺知嘅重要性啊，係我哋完全一個好似整蛋糕嘅餅底，冇咗佢就唔成事啦。上面俾你噴到幾靚嘅一啲嘅忌廉咧，都係最後係會瓦解嘅。唯獨是呢個餅底咧，大家越肯乖乖地花功夫、花心機、花時間去做好佢嘅話咧，即係呢個自我覺察啊，之前講嗰啲咩自我重要感啊，嗰啲乜嘢放縱嗰啲全部去除咗佢之後咧，咁你都真係半個猛人嚟㗎啦嚇。然之後其他嗰啲在技術上嘅嘢能力咧，可以再修練上去都係事半功倍嘅。咁好啦，呢個覺知、呢個覺察點樣可以有幫助到做得更加好咧？咁其實唐望戰士精神咧係有4部曲可以幫我哋嘅，又係可以攞筆紙去寫低佢啦。咁我今次就先講咗個基本先啦。咁其實佢4部曲係乜嘢？就係有第一樣嘢就係無情啦，第二樣就係機警，第3步就係耐性，第4步做到就係體貼啦。咁呢4部曲咧，其實個原意都有啲似潛獵嘅。就好似我哋打獵咁樣去形容咧，嚟到去解釋，大家就會明白啦。我成為一個完美嘅獵人嘅話，咁我應該要係觀察力好強啊，成個打獵嘅行動、捕獵嘅行動會係好完美嘅速戰速決啊，減輕嗰個獵物嘅痛苦啦，我自己嘅彈藥啦都可以減輕啦嚇。咁所以咧，其實係點樣做咧？就係呢4部曲可以幫到，可以象徵到打獵嗰個精神嗰個狀態嘅。第一，無情啦，即係其實好多時候我哋發現我哋做錯事啊、落錯決定啊、俾人啊，其實都係因為感情用事啊。咁所以其實咧無情係好重要嘅。喺我哋要觀察一件事嘅時候，首先唔好主觀，唔好判斷，唔好感情用事，咁我哋睇嘢先會清晰嘅。咁所以要去打獵嘅話，我要打一隻梅花鹿咁樣。咁我如果好感情用事，好慘啊佢係 BB 啊，或者佢係媽媽，好多一啲判斷喺度咧，但係其實我就嚟餓死嘅啫，得一隻 BB 鹿我都要食㗎啦。其實嗰個時候，咁喺呢個時候其實變咗你要無情咧，先會完成到呢完美無缺嘅一個捕獵嘅行動先會成功嘅。咁所以首先我哋做任何行動，首先無情啦，即係包括我哋潛獵我哋自己咧。我哋第一步要做到咧就係要無情啊，否則嘅話我對自己太感情用事，咁又跌翻去放縱嗰個位啊，咁我哋能量又係傾瀉啦，又係談唔上話儲力量啦，所以其實無情呢兩個字咧係非常之慈悲嘅背後。不過首先我哋要係對自己做咗先，你可唔可以做到呢？嗱，另外3部曲咧就下一集再同大家分享。